咁流啊爆，你知啊是憂慮，嗰啲銀紙多過頭，忽然啲親友都唔嚟。乜你請工人咁漏爆㗎？唉，抵啊你個漏爆！啊，坐低先啦，唉，坐低先。有屈親邊度有冇啊？啊？你睇下你啊，連褲都甩埋，女人好似你咁漏爆啊，使愛你啊，枉費我一片痴心對你啊！你着咗我件衫咁漏爆，點出得去見人㗎？漏爆？唉，唔係漏爆啊！佢原本就好靚嘅，不過日日開田，整污糟晒塊面，又着得漏漏爆爆，好似一朵鮮花跌咗落污泥一樣，掩蓋晒佢嘅美麗。你唔肥啊？冇你咁漏爆啊！哈！咩漏豆啊？你捅過我，梗係你死先啊！你着絲襪長衫，肥到好漏爆嗰個咪咯〜